我有個朋友啊，佢老爺啊，直接教佢啊，話用咩姿勢咧先至容易啊，哇！哎呀，老爺發條短信過嚟啊！喂，你哋點樣打算㗎？生唔出嘅話，男嘅去檢查精子，女嘅檢查下輸卵管啦。我哋依家60、70歲㗎啦，你再唔生，我哋大唔喐㗎啦！啊，你一於覆佢，我哋咧一於日日做，一日三餐日日做，唔食飯都照做。唔係咁樣努力啊，可能得嘅，但係咧嗌佢哋注意一下佢仔嘅問題咯。買啲藥俾佢食啊！阿老爺會唔會感動到喊啊？咁努力，哎呀，阿仔你唔使咁努力嘅又搏咩？如果咧你唔爆反面嘅話咧，你可以直接回覆佢。如果你哋屋企咧係有皇位要繼承嘅話咧，麻煩打100幾廿萬過嚟，等我睇下你哋嘅實力。哇！咁樣嘅話，佢可能真係以後都唔會再吹啊！又或者咧反骨一啲，直接覆佢。其實你哋兩個都可以生嘅，我哋仲後生，可以幫你帶噶嘛。咁老爺會唔會爆血管？佢可能好開心咧。阿奶奶未必開心啊！不過咧，你呢個算好啦，淨係發短信俾你。你講啊，我有個朋友啊，佢老爺啊，直接教佢啊，話用咩姿勢咧先至容易啊！哇！邊個啊？A 連識嘅。呢個時候就唔識啊！我都覺得咧，結咗婚之後咧，唔好私底下加對方父母嘅微信啊！即係有乜嘢啊，喺家庭群裏邊聊就好啦嘛。喺凡事留個證據，係咪又避免咗尷尬？其實我哋都好想尊重長輩㗎，但係咧長輩最好都有啲邊界感咯。如果唔係，嗱我哋作為晚輩咧，係保留發脾氣嘅權力㗎。